Hello，基樂堂咁多位弟兄姊妹平安啊！好耐冇見，好感恩啦。咁我喺呢邊都過咗一段時間啦，咁我一切都係平安同順利嘅，所以大家都唔使太擔心。咁我好快都翻嚟㗎啦，咁好快都見到面，所以就一切平安啦。咁啊，好多謝松哥啦，邀請我同大家有少少分享啦。嗰個經文咧就係松哥俾我就係、我豈沒有吩咐你嗎？你當剛強壯膽，不要懼怕，也不要驚惶，因為你無論往哪裏去啊，耶和華你嘅神啊，必同你同在啊。咁一睇到呢段嘢咧，最快嘅諗法啊，就係、講就易咯，係嘛？即係喂，唔好驚，去係嘛？但係經驗到嘅時候咧，即係尤其是我覺得大家唔同人有唔同經驗啊，真係經驗到嘅時候，誒、最痛苦唔係經驗到上帝，係你未經驗到上帝，但係你仍然要去嘅時候，其實係好大壓力嘅，你係好緊張嘅，係唔易嘅。咁啊，香港就從來唔會落雪啦，咁啊，亦都好少交通罷工啦，亦都好少因為交通不便啊，你最多都係叫做唔係好方便，或者要搭遠少少，但係就都有好多交通道路。咁啊，就翻去一次啦。我喺呢邊咧，德國呢邊咧，誒、真係可能係上帝嘅經驗啦。咁啊，呢度係16年嚟最大雪嘅一年，即係呢16年最大雪，大雪到飛機會停，啲路軌會停，跟住好多有路軌嘅嘢，因為落雪，所以都會停。咁啊，呢邊啦就一次落好大雪，咁啊輕軌，因為我哋呢邊得輕軌一架車啫，冇巴士嘅，咁啊停晒啦。巴士都停，因為落雪啊，所以條路都好滑，所以車都好少開到。咁係啦，咁啊停咗啦。咁我咧就因為之前訂咗宜家家私，我要有啲嘢要送過嚟，咁但係冇得送，要自取。咁啊嗰日係 deadline 啦，咁啊打咗過去話唔得喎，之後要再收錢啦。咁啊大鑊啦，係啦。咁啊點大鑊咧？咁啊原本其實半個鐘嘅啫，去嗰度好短嘅啫，兩程車咁啊到㗎啦，係啦，即係轉一轉咁啊到啦。咁啊半個鐘變咗個半鐘，變咗個半鐘。仲要係咩咧？要吹風，因為班次好疏，咁每班車就15分鐘、15分鐘咁樣。咁你諗下，原本係轉一兩程車，而家變咗要轉三程車先去到嗰度。咁係真係仲要吹風，啲車站係露天嘅，同埋喺呢邊咧好早嘅天黑啦，咁啊大概5點零鐘黑齊㗎啦嗰陣時，4點半到5點黑齊啦，咁啊你係咁吹風，你吹到個人咧係呆呆地啊，真係吹到咁喺度諗搞邊科咧？即係我都唔係話一開始都唔係啲咁驚凍人啦，我都係好中意短袖嗰啲，但係哇，即係著曬衫啦，即係當然着晒羽絨嗰啲，哇！但係即係吹到人咧係嗡嗡地啊，係啦，咁就係咁啦，咁啊吹到真係嗡嗡地咧，仲要搭到去一程半車，即係搭到轉咗車車啦，又去一半嘅時候咧，手機冇埋信號，唔知點解打唔到電話，上唔到網，咁我就即係嬲嬲地啦，哇！即係心諗，喂大佬啊，即係柏林都算係一個叫做好少少嘅城市啊，點解即係連呢啲嘢都會壞咧？咁成個斷咗網絡喎，大佬。咁咧其實係個人都嗰下都慌一慌㗎，你又唔知邊度轉車，係嘛？即係佢唔係講英文㗎喎，佢唔知講埋啲咩文，唔知咩發音喺邊個站轉，嗰啲名係完全冇睇過，嗰啲字形又唔知點解，即係佢好似英文，但係又唔係好似英文嘅字形，咁你要記得個站，咁啊真係唔係好知。但係咁樣啦，都係 OK 嘅，咁最尾攞到貨。但係睇翻呢段經文嘅時候，覺得哇，即係命令唔好驚喎，點命令唔好驚啊？係嘛？即係以色列人講緊而家唔係去旅行喎，要舉家移民喎，係嘛？唔係話 BNO Visa 係嘛？攞完喂翻香港啦，唔得咪回流咯。喂冇得回流嘅喎，你慣咗就係要全家一齊過咗去嘅咯喎。所以真係難㗎，真係難㗎。
係啊，即係呢個係結構性嘅難題嚟㗎，你要移民去一個新地方。但係如果淨係喺人嘅命令咧，其實係幾難嘅。即係如果就係約書亞嘅命令係嘛，冇後邊嗰句咁 strong 嘅就係咩啊？因為你無論去往哪裡去，耶和華你嘅神都同你同在。即係呢樣嘢幾難嘅。即哇！如果冇上帝話走就走喎，係嘛？即係談何容易啊！即係唔係錢嘅問題，而家多啲啊，係嘛？叫有 AI 有信號有得用翻譯咁樣。喂，但係都有 KK 園嘅喎，你唔知上帝會唔會帶你 KK 園係嘛？咁如果真係帶你 KK 園咧，係嘛？所以我都係諗，其實都唔係話要去邊度或者去點去走新嘅路，係你只能夠真係相信上帝，你先可以做呢啲決定。所以我突然去諗，即係再去反思嘅時候，其實可能命令啊，先係可以超越嗰種情緒嘅緊張，你先有得變得理性更加多，即係你先會諗，哇，係喎，而家呢個係命令要去啦，唔係講笑喎，咁我就會理性啲去咯，係嘛？即係個情感會有㗎，但係就可能要咁樣先可以 recall 翻嗰個理性出嚟。先知道係上帝嘅帶領，所以呢段經文就係咁樣。所以我今日睇嘅時候就諗起呢個經驗咁啊，係啦，好簡單嘅分享啦。咁我哋就過幾日再見啦，多謝大家，拜拜，拜拜。